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歡迎大家翻到嚟。咁我哋上一集咧拍咗呢一個嘅煮飯仔啦。咁我哋今集咧，我玩呢個調節包嘅。我哋叫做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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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今日真力機啊！力機，力機啊！最困難呢一刻，好，我哋咧有輸咗咧。力機，我哋拎唔到再翻。好啦，我哋翻到嚟啦。我哋翻到嚟啦。好啦，我哋翻咗嚟啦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先個拗過後，拗後。我哋好力機，我哋差啦失咗。係啦，我哋又翻到嚟啦。好。撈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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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飛啊！應該都係咁力機嘅啦。我哋攞到啦！唔係 S finish 嚟嘅喎，呢個係有車我就頂，冇車就頂，有車我就頂，有車就頂。我先冇揀呢架車。好啦。好 VK 嘅你。喂，知唔知人哋錄緊嘢㗎？知唔知人哋錄緊嘢啊？你又有玩？唔係玩先。啊，等先，我錄緊嘢俾 YouTube 睇啊。嗱，呢位咧唔知邊位咧，突然之間嚟到我哋嗰度嘅。識唔識玩啊？
攞多你個萬聖節。但係你唔係轉咗萬聖節啦咩？個寶寶唔知啊，唔知突然之間我未出喎，我部機遲啲開啊，我仲未有萬聖節啊。不過呢個係困難版咯，呢個好困難咯，認真啊！嘿咻！我呢個咩啊？你用指定人可以有指定嘅我呢個係咪超級寶箱嗰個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哇！攞300幾金幣，第一次。我之前試過1000幾個。A J 係個 K。下一個就係個 K 啦。會有。我試過一盤攞晒所有名，每日任務嗰個又哎呀呢個名又攞上。哎呀哎呀哎！嘿咻！嘿！搞錯啊！好驚啊！嚟驚死咗！哎呀，前面有個咩啊？咦，滑板喎，唔錯。我有好多滑板啊！你有邊條？你要幾多個？幾個咯？可以玩咧？我唔係啊，我今日開始呢個我今日單嘅就係呢個。我幫你玩啦。啊唔使你可以幫你玩多次，哇死埋。我幫你玩多次。嗱呢位咧，唔知邊位啦，佢幫我哋玩，係觀眾。我唔知㗎，可能好快死啫。好啊，我哋快啲死。咩困難版嚟㗎？困難版嚟。困難版咁都算困難。呢6分鐘超㗎。咁慢都算困難咩？好窒啊！部機。而家又唔夠窒咧。唔知硬派嘢少少。因為緊密咗。Let me，快啲死！未死得，快啲死啊！啱嘢攞晒出嚟，都唔好教我喎。先攞咗我翻個磁石嚟。磁石有咩用㗎？吸錢啊！錢有咩用啊？有用，買人物。有啲人物唔可以攞錢買㗎，啲草嘢啊！有啲嘢。咦，你又幫我攞咗一個。金羅星星窒，有啲窒，而家又開始有啲窒。開始有啲窒。成績仲好。哇！好犀利，97啊！咩97啊97啊？17。上面嗰個啊，成幾啊？上面呢個成幾啊？我17啊，佢仲7啫，因為啱單。飛喎！哇！可以玩啫，拜拜。你唔覺啫？300幾個啦都，好難啊！你追得到咁難嘅咩？我都話我攞過1000幾個。等先，我唔同你講嘢住，爭我哋又食，好驚。Yes，攞隻 pad。哇！黐線，嗰隻 pad 攞得咁快㗎？黐線，你幾多？你圖啊？攞隻 pad。500幾個啦。我幫你同個 Suki 鬥一下。哇！呢個人兄好勁啊！有得揮。有啲很多。你唔好講嘢咧，就可以攞多啲金幣㗎啦。哎呀！
好似600幾個，哇，講埋錯啊！爭啲600幾個。你可以夾實佢嘅喎。點解你唔喺屋企試下冇？一個哇！你點攞翻嚟啊？淡地3個咩？你係咪太低分咧？哇！人哋嗰啲10萬嚇我都13萬好似。 10幾萬啊！ 13萬咗。都係咁上下啦。不如買下嘢啦，咁多嘢。唔係你升下個 Jetpack 啊，Jetpack 可以令你攞多啲分。要1萬蚊啊！呢個咩啊？老酸又呢個5萬蚊啊！我買咗啊！咦？同隻咁可去同哎唔，我哋咁我哋今集就差唔多，我哋下集再見。係咁先，拜拜。